你話俾我聽點整到啊？我就長咁樣做，慣性都係咁樣啊，係咪我而家咁樣？之後呢個位度，而家邊個位度啊？淨係敷咗冰，係敷咗幾耐啊？敷咗幾多次啊？敷一兩次，個感覺踩落去，唔係好夾咁嘅都，之後都一路受力到點點。之後琴晚我 feel 呢位腫到腫，嗰啲腳板咪上嚟。個位我都有整親。佢咁樣情況仲話20號仲要再比賽喎，所以我啊拉過咁你仲要唔要做訓練啊？呢年啊？不過如果你個運動成日都會咁樣受傷，你對腳好唔襟用喎。我話今年打明年唔俾佢打。你傷咗你又唔去即係做翻合適嘅嗰個治理嘅，咁你咪個問題咪始終都係解決唔到啊？有冇感覺先？有少少。嗯，會覺得跌下係咪？係啊，不過但係接受到嘅。接受到。你話接受到㗎嚇？慢慢嚟，一級一級嚟。唔得就話我聽下，有得教嘅，呢電子嘢有得教嘅。哦，哦 feel 到啦。呢個叫做超聲波治療。阿谷太就同佢個女同我個女係同一間學校。呢啲就係你媽咪啲 friend 啫，我就話俾你聽，點解你媽咪識我咧咁樣？佢有兩個 friend 都係我哋19年出嚟嘅社會做過事嗰啲人，就只能夠咁樣介紹你聽。而家會唔會比第一下會冇咁重啊？感覺係啊，係嘛？低少少喺呢度咧就最大反應。你跟住就到呢度，係嘛？點解我會知啊？即係個病理上面就係咁啦。同埋咧，你嗰個時間未夠啊，未夠意思咧。分享經驗咯喎，拗柴睇到佢腫得好少咧，24小時唔可以用熱嘅方法。如果腫得好嚴重嗰啲咧，48小時唔可以用熱嘅方法。係咁沖涼都唔得喎。睇唔睇到？收咗呢個位置。係收咗。呢個但係咪收咗？冇頭先咁腫。如果你出面睇咧，你有睇過你知㗎啦。好多師傅乜嘢咧，就好似我而家咁輕咗，佢唔會根據你個傷患嗰種狀態同埋變換個狀態去施行你嘅手段，即係出嘅手勢唔同。簡單啲嘅認識就，我建議你就去揸住佢，但係你個護腳果咧，我就覺得未必合適啊。要點做？要巴賓帶。聽到咔咔響啦，你個關節咧嗰下撞擊，即係咬嗰下嗰力咧，就係令到個骨關節壓傷咗。總之個旋動角度一去到嗰度咧，就會咔一下。摩擦得多，仲會出現嘅就係你個有機會會受損，即係關節發炎。所以你其實做運動你要做啲放鬆關節，你淨係走去做啲鍛鍊強度嘅。你睇下啲世界級運動員都好後生嘅體型，30零40嘅體亦有。但係如果將呢個年齡層擺翻喺即係人生嗰個階段上面，喂最精旺嘅時候喎，係咯。但係就要退落嚟喎，即係喺個專業或者一個所謂叫做運動上面要退落嚟。咁你想象下點解？個理由就咁解啦。我依家呢幾下係咪嗰種痛楚感？頓咗好多，頓到輕唔輕到有一半啊感覺。你唔嚴重嘅，但係最唔好就係你怕痛。你怕痛嘅我就要溫柔啲，係啦，唔好用力，痛唔痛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你轉喐下俾下佢。轉嚟轉去。有咩分別？鬆咗。鬆咗。一咬柴咧，
個腳個關節咧，除咗會傷咗，即係我哋所謂叫筋傷，啲縮位就會唔準。頭先我拉你嗰下，係咪個感覺好明顯？同你今朝瞓醒踩個感覺有咩唔同啊？咁樣應該識分啊，係嘛？因為我哋啲做慣咧，我哋就知㗎啦。你平時要紮繃帶，咁我而家就教埋你點紮。繃帶包紮咧，擺頭向身體嘅裏邊，咁樣講明啊。做一個圈，見唔見露咗少少出嚟？將啲少少貼住佢，再翹多個圈。我哋所謂叫固定圈，咁叫固定圈。跟住交叉，又叫八字。因為你呢度嘅腫脹嚟到呢度咧，要俾少少力拉住條繃帶，交叉啊嘛，八字啊嘛，睇唔睇到啊？聽唔聽明啊？覺得個拉力唔夠嘅，就再拉多少少；覺得拉力太大嘅，就鬆翻少少。解釋就係咁啦，明唔明？好啦，呢度已經係前咗喺呢個患點嗰度前咗2圈，可以落去腳板底落1圈，第2圈翻上嚟，喺翻呢個患點嗰度又俾少少力。理解到？多數都係你理解唔到，你咪前覺得唔啱嘅，個拉力唔啱，插咗用翻。呢技巧嚟㗎，明唔明啊？膠紙口喺翻個繃帶口同步。好啊，頭先你踩過落地，你而家再踩落地下睇，你會發覺又唔一樣。你覺得穩陣好多，痛楚感會輕咗，應該講壓力感會輕咗，嗰種實在感會多咗。我有冇講錯？冇講錯啊嘛？